咁樣好多嘅以前啲嘢我唔會內疚咯。我覺得我自己有冇幫佢，佢自己即係靠佢自己咁努力，咁多人賞識佢。我自己做家姐，連人哋識賞識嘅時候我都未有，即係我自己唔知，因為有自己工作忙嘅時候咧，就其實外界我細佬已經開始冒起嘅時候，我都唔係好察覺。當時我已經喺娛樂圈做緊啲製片嘅工作，而我有陣時需要到啲打釘嘅人啊，做下啲茄喱啡啊特約咧，我嗌佢係即到嘅，仲自己搬晒啲架撐嚟。後來我最記得我嗰部戲叫《肝膽相照》，係同劉德華一齊，劉德華做主角，咁啊需要一隊 band 喺個舞台度做 background 嘅啫，俾個女主角喺度唱歌。咁我就第一時間 call 佢嚟啦。咁佢就永遠都 OK， 仲要阿婆啊成班嚟晒，架撐都帶晒嚟，仲我連衰到credit 都唔俾過佢。嗰個細佬幫我做嘢啫嘛，應份噶啦，係咪？錢又冇，咩都冇。嗰陣時我真係好忙，同埋我年紀同佢或者差咗啲，對嗰啲咁即係好咁 hit 啊嗰啲音樂，嗰啲嘈喧巴閉唔係太欣賞咯。咁我就淨係記得佢好細個嘅時候就喺屋企好嘈啊。